謝你頭先幫我兜喎。介紹下網紅店打卡位咪得咯，係都要忍唔住報埋新聞嘅。不過咧冇辦法，我哋入晒血㗎啦。不如你翻嚟啊！如果有個台冇權鬥、冇陰謀、冇騙子，又唔介意我過去嘅，咪翻咯。有啊，我哋公開平台咪係咯。唔係人人都接受到我㗎，至少我接受唔到自己先。我 cap 咗一段網民嘅評論啊，讀俾你聽。標題：張嘉妍真的惡心到我了，既要又要，扭扭擰擰，一副高高在上、裝模作樣、指指點點鬼叫，全公司就好似得你一個玉潔冰清。我唔同意咯，我覺得你專業程度夠硬，對得住呢個人設。轉頭我幫你留言駁佢。我真係未 ready 啊！多謝你個 offer。咁唔講做嘢，我哋食餐飯都得啩 OK，時間地點。咁我再 test 你啊！